Hello，又到我哋哈拿廚房啊！自從我上次食過一次韓式雞翼之後，我就念念不忘，希望自己可以做一次韓式雞翼。究竟佢落咗啲乜嘢？點解可以令到個味道咁濃，而且又辣得嚟又夠甜呢？所以我返到嚟就不斷咁去嘗試，終於俾我揾到我自己獨特嘅配方，而且仲要好簡單就可以整到出嚟啊！究竟係點樣做呢？你哋睇到最尾就知道㗎啦。今日嘅材料有雞翼，預備一啲蒜頭同埋一啲蔥花、芝麻，然後我哋將雞翼浸咗少少鹽水，等佢出咗啲騷味，跟住就將佢洗乾淨，再將廚房紙將佢印乾，要印得佢乾少少喎。咁一陣我哋煎嘅時候呢，就唔會太彈㗎喇。跟住我哋落少少嘅鹽落去，等佢有返少少嘅底味，然後再加少少嘅胡椒粉。胡椒粉呢，通常就可以用嚟辟咗嗰啲餿味嘅。跟住喺上面呢，拍少少嘅生粉上去，或者鷹粟粉都得嘅。鷹粟粉最好將雞翼兩面呢都包勻佢，咁我哋一陣索咗啲汁上去嘅時候就會均勻啲㗎啦。好啦，你睇下，而家我哋將啲雞翼全部呢加咗粉之後，佢就會變咗乾身好多㗎啦。跟住就要介紹我哋嘅韓式辣椒醬啦，然後就加咗一啲芥辣同埋蜜糖，再預備一啲蒜蓉。盡量將佢切到細細粒，但係又唔好變蓉喎，好似而家咁樣就得㗎啦。跟住我哋就嚟煎雞翼啦，加返少少油喺個鑊嗰度，等啲油呢有少少熱呢，我哋就可以放啲雞翼落去㗎啦。將皮嗰邊呢向鑊底嗰度放落去。咁我哋就可以將啲皮煎香少少啦。油呢其實唔使放咁多㗎，因為佢啲雞皮呢佢會出油㗎。雞皮煎到咁上下呢，就可以將佢反過嚟睇一睇。如果未得嘅呢，就可以將佢冚一冚蓋，咁樣呢，你就可以包保啲雞翼會熟啦。好啦，冚完差唔多2分鐘到呢，我再將佢反過嚟。哇！你睇下幾靚，全部都金黃色㗎。跟住就可以再撳多佢一次蓋，等佢焗熟少少。其實1-2分鐘就已經夠㗎啦。我哋慢慢俾啲心機煎香佢，到佢兩邊嘅面都變咗金黃色之後呢，咁樣我哋就可以首先將佢攞返上嚟。好啦，雞翼煎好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拎起備用㗎啦。然後用返頭先嗰隻圓鑊，開返細個火。而家我哋嚟煮一個醬汁。首先我哋加入嘅蒜蓉同埋蔥花，將佢爆香少少，然後再加入牛油，再加入蜜糖，將佢慢慢煮勻。記住開細火喎。喺呢個時候呢，我哋就可以加入韓式辣椒醬，將佢所有嘅醬汁都撈勻佢，煮到佢有啲泡泡起，咁樣再加埋嗰個芥辣落去，然後當佢哋煮勻嘅時候，就可以加入我哋頭先嘅雞翼落去，將啲醬汁炆一炆返佢。上碟前再加少少麻油落去，最後加入蔥花同芝麻，全程記得開住個細火喎。如果唔係，佢就好容易燶㗎啦。當佢哋煮勻晒之後呢，見到啲汁慢慢收結嘅時候呢，我哋就可以攞上嚟㗎啦。係咪好靚呢？哇！顏色同埋味道都好靚㗎。呢個餸呢，一定要試下。佢又可以送啤酒，又可以當小食，又可以要嚟送飯喎，真係老少咸宜啊！我呢就準備咗一啲梅酒嚟配呢一個韓式雞翼。好啦，今日就到呢度為止，多謝大家收看。
仲有啊，記得 comment、like、share 同埋訂閱我哋嘅頻道啦。再見啦，拜拜。